Hello，歡迎嚟到戀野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越南春卷同埋蝦子卷，做頭盤又得，煮菜又得，好容易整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歡迎嚟到戀野廚房，我係大叔。嗱，今日我要整嘅咧就係越南春卷，但係唔係炸嗰隻。點解我整呢個唔整炸咧？嗱，因為一來咧，我屋企小朋友中意食唔炸嘅多過炸，咁同埋唔炸嘅咧，其實佢好容易整，花款亦好多。咁你有啲人會喂睇到標題，你話咩有越南春卷有蝦子卷，你亂作啲咩？嗱，唔係我亂作，喺越南咧，佢真係有分兩隻嘅。嗱，點分咧？就係越南春卷新鮮嗰隻，你上面就見佢，你見到入面係擺蝦嘅。蝦子卷咧，入面係擺三文魚同牛油果嘅。咁當然啦，就唔係話正宗越南啦。但係我哋喺呢邊嘅越南餐廳咧，好多時就會見到蝦子卷咧，就係代表三文魚同埋牛油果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小朋友咧係對蝦敏感，所以佢哋整咗呢隻。咁另外仲有一隻咧就係素之卷，即係食素嘅咧就係連三文魚都冇，淨係牛油果。因為大家都知啦，牛油果咬落去有陣時嗰個口感咧係好似三文魚咁嘅，佢就會變咗淨係牛油果。嗱，我今日咧就會俾你睇蝦子卷同埋普通春卷。咁你話素之卷咧就係直情係就咁少咗三文魚，我就無謂再特登整。我一陣會話示範再提下你哋米子南啊，整個硬刮刮點樣整腍佢咧？嗱，一陣話可以話俾你聽，好簡單。咁啲材料咧亦唔係話好複雜嘅。示範俾你睇之前咧，麻煩你阻你5秒鐘時間。如果你睇咗我頻道，你仲未訂閱嘅話，我麻煩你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。咁下次中意食嘅時候你就冇錯過啦。嗱，而家即刻示範俾你睇，究竟點樣整呢個越南春卷同埋蝦子卷。Let us begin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煲3煲滾水嘅。嗱，第一煲咧就愛嚟煮啲蝦。嗱，蝦咧我仲用雪藏蝦。解凍嗰陣時咧，就用啲淡鹽水啦，即係啲水加少少鹽咧落去浸佢，跟住解凍之後咧就沖水剝殼。嗱，跟住水滾咧就加落去，擺啲蝦落去，煮到啱啱你見到啲水開始滾咧，就即刻拎起身啦。嗱，你喺等嘅時候咧，準備一盤冰水，嗱，將啲蝦咧一撈上嚟咧，即刻擺落去啦。咁之後咧，佢就更加爽口，更加好食嘅。呢個咧就係整越南春卷佢個蝦咧咁樣做係比較好啲。嗱，跟住之後咧就睇下啲有冰水，跟住就夾起佢擺落去，跟住就擺埋一邊。第一陣咧就要將佢開邊，跟住同埋備用嘅嚇。跟住第二煲熱水咧，一陣咧就係我嚟煮嗰個米粉嘅個越南米粉。嗱，米粉咧我一陣會同你講開用幾隻唔同嘅。咁我今次用呢隻幼身嘅越南米粉嚇，咁仲有其他噶，咁你睇下你中意嚇，有可以用呢個，佢有一隻中身啲嘅闊條啲嘅，或者用桂林米粉都得嚇，呢個就隨你嘅啫嚇。咁咧就煮佢水滾之後咧就轉中火，咁煮佢大概5分鐘左右，大概佢就淋你就要熄火啦，跟住就擎乾水，咁備用嘅。一陣就夾喺個春卷入面。嗱，咁第3煲滾水咧，煲完之後咧就擺喺一邊。咁點解咧？一陣咧整嗰個米子嗰陣時咧，要同埋啲凍水一齊就係侵咗佢咧，愛嚟整嘅。嗱，而家首先咧就將啲蝦開邊。嗱，點解你話喂唔成隻咧？無論隻蝦大細咧，都開邊比較好，因為春卷如果你成隻蝦包，有陣時厚得滯，你咬嗰陣時咬唔斷咧，就變咗即係扯開咗，變咗冇咁好啊！所以開邊咧薄啲，容易咬啲咧，就會好啲，好食啲噶。成個嗰啲，你寧願擺多幾隻，你就好過一隻好厚嘅蝦嚇。你中意食蝦，你可以擺多幾隻。嗱，跟住洗啲生菜啦，羅馬生菜，跟住咧嗱，你見我青瓜嗰啲咧，我未切住噶。因為佢會氧化，所以我咧晏啲要整包之前我先整佢啦。三文魚咧就唔係賣廣告，呢個超市嗰啲即食嘅煙三文魚啫嚇。我呢度嘅超市牌，所以咧就你都未必會買到嘅嚇，因為唔係嗰個啫啦。米粉咧我呢隻幼身咧有隻闊身啲，好似河粉咁嘅，或者有隻桂林米粉咁咧，佢係圓啲、粗身啲嘅。咁其實睇你中意食嘅口感，真係
個個人中意嘅唔同。我今次咧就中意用幼嘅嗱，要準備一盤凍滾水，即係煲咗個熱水，但係攤凍咗，因為一陣要侵埋另外一個嗰個熱水落去咧，撈埋1比1咁樣撈咧，個熱咧就啱啱好咧可以整嗰個皮嚇，唔係太熱你隻手都落唔到去嗱。喺度等嗰個河粉整嗰陣時咧，就熟嗰陣時咧就可以整醬啊，整個春捲醬先嗱，1湯匙嘅花生醬啊，我就中意用幼身嘅，就唔係粗粒嘅花生醬。咁咧，因為咁樣食落去滑好多噶嚇。咁就你要花生粒咧，可以一陣加啲另外再加，但係煮呢個醬咧，最好就係用呢隻幼身嘅，即係入面係滑身冇花生粒喺入面呢隻咧，煮出嚟就好味啲嗱。跟住咧因為佢黐匙羹嗰啲啊，所以我就咁直接倒，就係4湯匙嘅海鮮醬嗱，多少咧你自己可以較，多少少唔會話差好遠嗱。跟住咧就攪一攪佢之後咧，就要落呢個魚露，魚露咧就真係好少得。你一落得多咧就鹹，就唔似你喺越南餐廳食嗰個醬嘅，係好人哋都係落好少嘅嗱。跟住我呢個醬同出面有咩唔同咧？唯一一個唔同咧，我就係結啲啫，味道保證係一樣嘅嗱。如果你想好似出面越南餐廳食嗰個醬咧，你就落3到3湯匙半嘅水去撈，佢就稀啲，就會顏色都會一模一樣噶啦嗱。我就中意結啲嘅，即係我中意多啲醬黐喺嗰個春捲上面食嘅，就好食啲，所以我就落2湯匙嚇，咁就會稍微結身啲。但係如果你想佢稀身少少咧，你落3湯匙咧，直情係一模口感啊，所有嘢都一樣啊。呢個就隨你啫嗱，咁啊揾個兜裝住啦嗱。我平時咧就唔會另外整花生，咁啱見到超市減價，自己又想食就買一樽。咁啊，順便咧呢個你買無鹽同買低鹽嘅咧花生都得噶啦嗱，攞少少，跟住你可以攞嘢去壓嗱，或者你之前睇過另外啲影片咧，我教過最簡單方法咧，就係攞個煲或者個 pan 個底喺上面一壓搞掂嚇，嗰個係好方便嘅。咁但係因為我整嘢有呢個棍喺度搓麵粉，所以順便就攞佢嚟用嗱，跟住揼啲喺上面。另外一啲擺側邊，有啲人中意多啲花生嘅，咁係可以擺側邊嗱。如果你話小朋友唔食得花生，或者屋企人唔食得花生嘅，你可以用隻泰國酸辣醬，嗰個咧就都夾㗎，尤其是同呢個三文魚咧係仲夾。係，如果你整呢個夏枝卷咧，或者整素卷咧，就係淨係牛果嗰啲，你可以用呢隻泰式酸辣醬嚇，呢個咧就會好夾噶，尤其是菜多嚇，或者有三文魚咧都好好食噶，所以你可以用咁啊。隨你話我唔想整嘅，你可以用呢個現成嘅嗱。咁咧牛油果咧，你如果太早開咧，佢上面個面會黑咗，就唔靚。所以整之前先開，咁你話喂，你用半個，咁另外嗰半個啦，我習慣咧就揾水裝嘅，咁樣咧擺翻落雪櫃咧，即係包保鮮紙啦，擺咗落雪櫃咧，佢就會唔發黑，同埋可以擺耐啲嘅。咁你中意可以試下嗱，牛油果我中意用匙羹一筆成個出咗嚟，好靚噶。咁咧嗱，切牛油果同豆腐一樣，係拎起切落去，唔好拖刀，會整爛噶。向上落起，咁樣咧就切啲牛油果咧切得好嗱。青瓜咧去皮，跟住咧就切一條條薄條嗱。呢個我中意，你可以切有身啲細啲，或者你自由創作啦。咁你擺喺佢入面食嚇，我中意切薄片嚇對半。有啲人就一開3咁啊，等佢幼身啲一條條咁啊。呢個真係隨你嘅啫。咁我就呢個就唔畫紙啦，連埋啲紙喺入面嘅。準備好晒所有嘢啦。呢個凍水撞熱水1比1撞落去，咁嗰個熱度咧就啱啱好嘅。如果太熱咧，你隻手落唔到去啊。
唔係話驚佢太熱。嗱，呢個熱度咧，大概整3張米紙咧，即係你包大概嗰個速度咧，包3張到4張咧就凍啦，跟住就要加熱水啊。嗱，記住凍咗咧，個米紙浸極都唔腍噶，係一定有啲熱先可以整腍個米紙。所以咧，你一見個水凍咧，你就加一杯熱水啦。咁啊，應該好夠熱噶啦。咁啊，大概整3、4張，你又再加啦。嗱，你一路轉圈，個米紙一路浸水咧，佢就會軟，跟住咧就會變咗腍劈劈。咁咧就可以揾隻碟鋪喺上面，跟住你就可以包啦。嗱，普通越南春卷咧，就通常咧就蝦擺先嘅。咁記住咧，個蝦熟咧，紅色嗰邊擺，即係黐住個米紙。咁反出嚟嗰陣時咧，你就見到啲紅色嘅蝦咧就好靚啦。跟住咧上面咧就真係隨你啦。你可以落米粉先，咁好似我落青瓜先又得，你落菜先都得。咁呢個真係隨你。因為你食落去嗰個層次都一樣噶啦。但係你想靚啲嘅，你可以擺青瓜或者擺菜先，你真係顏色鮮明啲都得。呢個真係隨你中意。嗱，跟住咧就落呢啲之後咧，包好，盡量咧就喺1個鐘頭裏面食。嗱，因為咧個米紙一乾咧開始韌。咁咧，你唔好諗住擺過夜添，更加冇乜可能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即整即食嘅。咁你可以做頭盤，你亦可以做主菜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入面已經有米粉啦，其實有主食喺入面嘅，有澱粉質喺入面，所以係你可以當主食。你整多幾個就一定飽，好飽添。如果你話做頭盤，你預一人半條一條咁樣，咁就係好夠噶啦。嗱。你呢個包好之後咧，你切佢嗰陣時咧，最好咧就揾把利啲嘅刀，由上到下落，好似切豆腐咁。你就唔好拖，一拖咧個皮可能會爛啊，其他嘢啲材料可能會俾你切爛，所以上到下壓落去一刀切，咁咧就切嚟出嚟咧就靚啊對。咁嗱，包好啦，就呢個咧就係正式你去越南餐廳食嘅越南春卷。咁下支卷係咩呢？嗱，其實咧係一模一樣，只不過佢落咗咧，佢唔係落青瓜同蝦，佢係落三文魚同牛油果。嗱，好食噶，咁咧小朋友好中意。嗱，呢度咧美國好多越南餐廳都有得賣，咁好多時細路仔咧佢咧都會點呢個，反而仲多過點蝦，因為一來蝦啦，我開頭都講過有小朋友有陣時對蝦敏感，或者呢個咁樣食落去咧，有牛油果嗰啲牛奶香味咁啊！我問我小朋友，佢哋就話因為中意嗰陣味同埋個口感，所以就咁樣食。嗱，就係咁簡單，嗱，完全冇難度噶。嗱，整出嚟又靚又好睇，你係可以做頭盤，或者話呢兩日天氣熱喎，咁你話喂熱。你想食啲唔好話熱辣辣嘅嘢啦，可以考慮整呢個，完全唔難噶。成個過程好快你就整好啦。你話醬你都唔想整嘅，唔係整啲太過甜辣醬咯，即係甜一嘢就搞掂啦。你連醬都懶得煮嘅，就咁樣就可以又一餐又方便，或者你招呼朋友整個頭盤整出嚟又好睇又好食。就係咁簡單。嗱，你要記住，如果我整到，你都一定整到。嗱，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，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